豉椒肉絲炒麵嘅，材料係有青紅椒絲切好晒嘅，肉絲咧又係切好嘅，有冇200g，仲有蒜頭豆豉同埋少少薑絲、紅葱絲，仲有啲葱。啲麵咧，我哋首先就係啲麵餅嚟嘅，就擺落啲滾水度，擺落去又冇浸去1分鐘，要熄火喎，唔好俾佢繼續煮。如果唔係咧，煮得太腍唔好食嘅。啲咧，我哋係預先要醃咗味嘅，俾啲生抽啊、豆粉啊、糖啊、埋麻油，仲有少少胡椒粉，又冇醃去10至15分鐘就得啦。然後咧，我哋要洗乾淨咗，然後索乾水，將佢中爛或者係剁碎佢。首先我哋落啲油落個隻鑊度先啦，就俾啲紅葱頭落去先，薑粒啊、洋葱絲啊，爆炒佢先。嗱，加啲油落去，我哋就俾啲肉絲落啦。肉絲咧，我哋擺咗落去就由得佢煎下先嚇，唔好咁快將係咁兜。將佢煎香一段先至再反，而家我哋將佢反轉第二面嚟煎下佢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俾啲咩咧？嗰啲蒜頭啊，同埋啲豆豉。點解而家咁遲先落呢啲咧？因為越早落咧，好快燶㗎，啲香味咧就會升上嚟啦。火唔可以太細，太細咧炒得嚟咧會出水嘅。嗱，呢個時候我哋擺埋啲青紅黃椒一齊落去啦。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將佢滗呢個上嚟。喺呢度咧，我哋有啲老抽、生抽、麻油、小雞粉，仲有啲五香粉嘅。嗱，我哋開咗個火。首先落2湯羹嘅油落去先啦，咁我哋熱咗啦，就將啲麵擺晒落去。個火咧，我哋係用個中火度。生抽2湯匙，有老抽1湯匙嘅。一茶匙到就夠啦。五香粉1/4茶匙啦。咁呢一時間咧，我哋攞個鑊鏟一鏟佢。咁呢個時間我哋落少少雞粉啦。如果你唔落都得嘅，唔落雞粉咧，我哋又可以落蠔油都得嘅，可以落少少麻油啦。有冇1茶匙到啦？如果有啲人中意啲麵咧深色啲咧，你亦都可以加多少少抽落去。如果唔係咧，個顏色就唔會咁黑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可以擺啲葱啊落去兜啦。盡量貼住個隻鑊嘅底啊，差唔多啦。我哋就將正話呢啲炒好嘅豬肉絲啊、三色椒絲啊、洋葱絲咧，全部將佢撈埋落去啦。可以啦，而家炒麵完成咗啦。如果你哋中意喜歡嘅，擺啲芝麻灑啲落去，或者係有啲人中意灑啲花生亦都得㗎。好好味喎！如果你哋有咩意見，可以上我網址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將一路咁樣鬆起去。